哋同我哋酒店嘅工作人員揮下手嘅，佢歡送我哋啊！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係係，拜拜拜拜。真係好有精神。喂喂喂，開咗，講開咗。係，我哋龍泰酒店工作人員都好熱情啊！係，咁各位早晨啊！早晨，咁我剛剛咧離開咗我哋個酒店啦。咁喺講其他嘢之前咧，再同大家提一句啊！大家要執齊所有嘅行李物品喎，檢查一下。特別千祈唔好有遺漏啊！最緊要回鄉證。係啦，我哋想講最緊要回鄉證，其他嗰啲其他應該可以補救，其他基本上都可以用錢解決嘅。回鄉證咧，其實而家仲好啲，點解啊？因為可以喺深圳灣嗰度啊，可以直接過關㗎啦，唔使回鄉證嘅，好似以前咁要喺呢邊逗留幾日，兩至3日嘅。而家咧，如果跌咗回鄉，上一次我有隔離嗰個師兄啊，係啊，而家福田未有係嘛？開始咗啦，都開始咗啦，咁我最好啦，我福田開始咗最好啦。我之前就係知道深圳灣有，福田我未知係有，而家有咗做。不過嗰個口係咪唔算好？係唔算多係嘛？因為我已經有好一排冇去香港嗰邊啦，所以再加上我哋過香港咧，就係我哋嗰個國內嗰個通道同大家唔一樣㗎。多謝大家發現，即係福田都有入 ECB 嘅，咁最好啦。咁大家知唔知羅湖有冇啊？有。羅湖都有啦，即係換句話講，全部都有㗎啦。係，咁全部有最好啦。嗱咁檢查，如果等等啊，食飯前其實咧，咩碧桂園嚟？即係我哋食飯前咧，發覺漏咗嘢都可以補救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食中午飯咧，就去嗰個龍湖廣場附近嗰度食嘅。如果真係有遺漏嘅，可以叫嗰啲跑腿啊，或者係送過嚟。當然啦，嗰啲跑腿費要知你嚇，就唔係好貴嘅，同打的費差唔多。我哋打的都係10蚊雞，係咪先？10蚊雞有找啊，各位。係。咁樣我哋而家大概講一講我哋今日嘅行程啦。我哋而家喺酒店出發啊，咁就經過大概40分鐘之後咧，就到我哋嗰個蘭花培育基地嘅。咁我哋就喺嗰度參觀下嗰個蘭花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翻嚟講啦，嗰個龍湖廣場附近嗰度就食中午飯，食完中午飯咧就回程。今日嘅行程我哋嘅行程講起身就好簡單，好似琴日一樣都係好簡單。其實咧我都算豐富。今日嘅行程咧最主要回程啊！我哋嘅回程咧應該係要用我哋先送深圳灣啦。我哋送深圳灣大概之後翻到深圳灣咧，大概要4個鐘頭。係中途會上一次洗手間。我哋琴日喺嗰個平安服務區，我哋喺對面嗰度。對面嗰個平安服務區咧，就唔似前日嗰度嘅，需要上個樓梯嘅。我覺得對面嗰個平安服務區咧係唔需要上嗰個樓梯嘅嚇。當然啦，我哋中途一樣有好多有幾個嗰個服務區嘅，大家有需要一樣同我提前同我得啦。係咁樣嘅咧，我哋而家同大家簡單介紹一下我哋嘅蘭花。中國嘅蘭花培育基地啊，就係我哋雍園苑。呢邊嘅蘭花培植咧佔咗咩啊？全國60%嗰個銷售額㗎，好犀利嘅一個縣咋！大家冇話睇佢好似嗰度全國60%，好誇張㗎啦！而且咧，舊年2021年咁上下統計過嘅網絡銷售啊，即係網上銷售啊，好似有啲電商發貨嗰啲啊，就達7億幾嘅，而且。雍園蘭花咧係有嗰個被評為嗰個國家標誌性產品嘅嗰個牌子啊，即係雍園蘭花嗰幾個字啊，就值差唔多64億。所以話雍園被譽為中國蘭花第一縣，而且我哋等去參觀嗰度咧，245國道嗰度啊，成條國道
佢集中成條國道啊，嗰度差唔多10公里左右啊，都係左右唔係蘭花園，就係蘭花培育基地，就係嗰個展示館。蘭花佢大家可以睇呢個蘭花好似好靚，其實咧要經過培育嘅，唔係咁簡單嘅一樣嘢。正如我哋而家講比較簡單啲啦，大家食啲獼猴桃，嗰啲獼猴桃啊，而家嗰啲獼猴桃係咪好甜㗎？我記得我20年前去嗰度實驗，20年前嗰啲我哋叫獼猴桃嗰時候又叫奇異果。食起身咧，嗰時候佢同我講，工作人員同我講，我去嗰個實驗園入邊講㗎。嗰時候仲中國呢邊咧仲開始培育嘅，佢係咁講㗎。奇異果咧食起身嘅時候，你食嘅時候食完佢之後食其他水果就會覺得好甜，所以叫奇異果。點解覺得甜咧？嗰時候我都覺得哇好神奇喎，好奇異果。食完之後覺得好甜，後來我食咗之後發覺太酸啦，太酸啦，太過酸啦，所以食完佢之後食其他乜嘢都覺得好甜，因為覺得太酸啦。咁而家大家食嗰啲嗰啲獼猴桃奇異果咁，係咪好甜啊？好軟滑，而且有啲係原生又有啲咧係爽脆又有嘅，就經過咁多年嘅培育嘅蘭花一樣，有各種各樣嘅蘭花。而且喺翁園啊，獲過嗰個蘭花獎啊，中國每年都舉辦嗰個蘭花獎，獲得63個獎嘅，即係成個當然啦，唔係一間公司㗎，係成個翁園嘅。有時候呢一間公司獲得獎啊，有時候嗰間公司培植嘅蘭花啊，獲得獎嘅。嗰度咧比較出名嘅金鳳凰。成棵蘭花咧，好似嗰個金色嘅。而家我哋去到咧，我哋最中意去到嗰個展館嗰度睇蘭花。我哋將會喺嗰度逗留大概1個鐘頭左右。大概啊，嗰度除咗我哋去展館咧，佢周圍仲有蘭花種植園嘅。但係大家都可以去嗰個種植園參觀。但係我要提一提大家，種植園個路唔係咁好行，因為屬於鄉間小。大家睇下，睇隔離嗰度啦。就係左右嗰啲，大概係嗰啲咁個路㗎嚇，就唔係咁方便行過去嘅，而且我哋嗰個展廳嗰度咧，大概要行10分鐘左右，先可以去到嗰個種植園嗰邊，一樣可以參觀。我哋去到嗰個展示廳嗰度咧，大家可以坐去睇下啲蘭花啦。第一、第二咧可以坐低飲啲蘭花茶啦，都有啲蘭花。第二咧或者食少少點心。佢嗰度仲有少少嘢賣嘅，少少嘢啫，唔係好多嘅。我哋冇話賣嘢，只不過佢嗰度有嘢賣。我同大家講嘅啫，有嗰啲蘭花餅啦、蘭花茶啦，仲有蘭花貝好多嚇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睇睇嘅。最主要係睇睇蘭花，睇下呢邊嗰個蘭花種植嘅款式啊，仲有而且咧，我哋呢邊啊，我記得有一種蘭花咧，叫做嗰個白水蘭花，即係點樣咧？佢個蘭花葉咧，佢掟落嚟，好似一個嗰個鷹嘴咁，叫墨嘴嘅一個嘴樣嘅嗰種蘭花，而且仲有一種，就算嗰種蘭花咧，都有分嘅喎，銀邊、金邊，所以每種蘭花都咩？銀邊、金邊嘅，到時大家可以睇睇㗎。我同嗰邊嘅時間先，剛才咧我就打個電話同佢講，我哋大概咧就11點鐘左右到嘅。佢安排工作人員接低下我哋嘅。去嗰邊蘭花種植園嗰邊咧，我哋係冇工作人員帶過去㗎，係需要自己行過去嘅，所以咧我就唔係咁建議過去，就係咁啦。不過咧我都會指引大家點樣行過去㗎。